大家好 ，SK 董，今次介绍 Tomica 嘅呢架抽奖车啊，即系啲 Tomica 博拿啊嘛嗰啲，或者依家啲商场，即系咪有啲特别喺嗰个设摊档嘅时候会有机会买到嘅车啊？咁呢架就系马自达 Intensa。咁真係 Tomica 62號嘅呢個黃色版本啦，喺度真係，第一次介紹啲抽獎車真係，咁啊都係避震開到門啦，咁我已經儲齊曬紅同藍，即係原本嗰兩架啦，咁啊冇呢架，係啊，咁啊下次啲有冇機會見到啊買啦，呢架都 OK 嘅，不過冇任何嘅盜銀啊，齋黃色，係啦，咁啊好簡單真係。咁今次架車嘅介紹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